2025年嘅稅季又到咗咯，又係時候要交稅啦。咁其實咧上年咧我哋有好多客人揾10萬蚊以上嘅咧，其實有好多咧可以交好少稅，甚至乎唔需要交稅嘅喎。咁其實如果你想知多啲嘅，不如繼續睇落去啊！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我哋 Novella 嘅 YouTube 頻道啦。喺過去咁多年嘅時間咧 ，Novella Wealth 其實不斷咧都會有一啲新嘅成員去加入我哋嘅喎。其中一位咧就係我身邊嘅 Jason Kwok。咁佢其實咧本身咧都係 Novella Wealth 嘅 client 嚟嘅。佢其實咧好中意我哋幫佢做嘅嘢。咁後尾咧仲加入埋我哋。Jason， 不如你自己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啊？好，其實咧我自己從細咧就其實喺加拿大長大啦，咁都差唔多4歲過到嚟加拿大。咁我有個好細嘅家庭啦，我自己都有個小朋友，我個女都差唔多已經3歲啦。咁其實我自己啲客咧，其實由香港過嚟都有，咁其實啱啱出嚟做嘢都有，或者啱啱退休啊，或者甚至乎啱啱組織一個小嘅家庭都有。咁其實都係幫佢哋做財務策劃啊，或者如果睇下有冇地方幫佢慳下稅咁樣咯。咁喺呢幾年裏邊咧，其實我哋Novella Wealth 都有一啲真係年青有為嘅後起之秀啊。當然阿 Jason 咁幫得手，咁我哋就梗係派佢打頭炮啦。希望大家可以認識到 Jason 同埋多多支持下。嗱，今日呢條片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到底2025年嘅稅季有啲乜嘢係需要注意得到啦，有啲咩小貼士可以俾大家嘅喎。同埋咧嗱，如果自己大家覺得交得太多稅嘅話咧，咁就要留意下我哋呢條片啦。嗱，其實咧我哋咧有好多 client 咧，每年咧佢哋可能都交成3-4成嘅稅俾咗政府啦 ，OK， 甚至乎咧即係。講笑咁講嘢，有啲真係捐架法拉利去即係稅局門口嘅，其實係。咁既然我哋辛辛苦苦賺嘅錢，我哋要交咁多稅嘅時候，其實點解唔諗下一啲方法，其實我哋可以合法合理咁樣去慳稅呢？同埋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個案咧，就係曾經幫人哋去做過點樣去幫人慳得到稅，而又 maintain 到佢嘅 lifestyle。同埋我哋上年又有一條叫 SWP 嘅片嘅時候，亦都講咗有個 client 個實質例子啦。咁今日咧亦都好似同大家做個續集咁樣咧，去話俾大家聽到咧今年發生乜嘢事嘅喎。嗱，仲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係特別宣佈 ，OK？我哋4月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個講座添㗎。咁我哋嚟緊咧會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樣嘢嘅，同埋。大家有冇留意到，其實我哋 Novella 嘅 YouTube channel 已經去到9000幾個 subscriber 咧。嗱，幫忙撳一撳個 subscribe 嘅 button， 咁可以幫到我哋去到1萬大關嚟，好唔好？今年咧其實已經可能收咗好多唔同嘅 tax slip 噶咯喎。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個打工仔咧，咁其實有 T4 啦，咁呢個係一個 employment income。咁咧，如果你係一個自僱人士咧，你可能會收到一個叫做 T4A 嘅。咁呢個 T4A 咧，其實係一個 self-employment income。咁仲有其實如果係你一個自己有公司嘅咧，咁其實你會有個收咗一個叫做 T2 嗰個 corporation 嘅 income。咁仲有如果你有做啲唔同嘅 investment 啊，或者唔同嘅 trust income 啊，咁其實你都會收咗一個 T3 或者 T5 嘅。我哋今年咧有幾個 deadline 咧，我哋要注意嘅。我哋如果係一個打工仔嘅，咁你其實咧，你記住你喺4月30號之前，其實要去報稅噶啦喎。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個自僱人士嘅咧，你咧其實你有 up until 6月15號咁去 file 你呢個 taxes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有爭政府任何稅嘅，咁其實你都係要4月30號之前去交呢個稅噶啦。咁我哋2025年有幾個 update 啦。咁第一咧係個 TFSA contribution room 咧，其實係有7000蚊嘅。咁呢個咩意思咧？就係如果你上年2024年嘅 TFSA room 係 max 收咗嘅，咁其實今年咧你仲有7000蚊可以擺落去呢個 TFSA 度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哋其實有個 RRSP 嘅 maximum room。咁 RRSP 呢個 deduction limit 點計嘅咧？就係18% of 你上年嘅 earned income up to 32,490蚊嘅。咁我哋仲有一個新嘅 account 咧，叫做 FHSA， 呢個咧就叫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 嘅。咁咧其實咧你有5年之內可以 contribute up to 4萬蚊
每年咧其實可以擺8000蚊入去嘅喎。如果你自己未知道仲有幾多 TFSA 或者 RSP 或者 FHSA 嘅 room 咧，其實你可以上翻 MyCRA 個 website 可以 check 翻嘅喎。TFSA、RSP 同埋 FHSA 咧，我陣間咧就會講多少少嘅。咁我哋仲有一個資產增值稅嘅。咁其實上年我哋6月25號咧，其實已經實行咗。如果你嘅 capital gains 係賺多過25萬嘅咧，咁其實咧你打嘅稅咧係66.7% 嘅喎。咁但係而家我哋政府呢個 proposed budget 咧係 push 到去下年2026年嘅1月1號先開始嘅。其實咧喺我哋報稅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我哋要揾翻，譬如話我哋嗰年睇過啲咩醫生啊，啲咩醫療費用係可以有啲單去交入去我哋嘅報稅裏邊啦，或者有啲捐款啦 donations 啦，咁亦都可以幫我哋減低到我哋嘅稅收嘅喎。仲有另外咧就係譬如話一啲 childcare expenses 啦，譬如話咧 say 好似daycare 托兒所啊，或者報呢啲 camps 啊 for 呢啲小朋友。都可以幫到我哋減到我哋嘅稅㗎。咁仲有咧，另外咧呢一個應該係大概2年前度發生嘅，就係一個叫做digital news subscription， 即係而家譬如話我哋嗰啲 Apple News 啊、Google News 啊，如果係 subscribe 咗嘅話咧，其實都可以俾到少少 tax credit 我哋㗎喎。另外好緊要嘅就係千祈唔好 over contribute 呢個 RSP 啦。OK， 每人都有個限額嘅。咁呢個咧喺我哋嘅報稅表嗰度咧係可以揾得到啦。咁就算如果真係 over contribute 咗過咗少少係唔緊要嘅，每人咧一世人裏邊咧都有2000蚊嘅 over contribution room 係唔會有額外嘅 penalty 嘅。咁而有時我哋睇翻好多 client 啦 ，OK 入到嚟嘅時候，哇！見到好多 interest 收咗喎，咁其實咧我哋亦都可以幫佢哋諗到啲辦法咧，點樣可以將呢啲咁樣嘅interest 呢啲利息收入啦，咁咧就幫佢資產轉移，咁咧令到佢咧可以多翻啲有多啲稅務優惠嘅收入喎。咁所以咧其實咧真係好多時你係可以得到一啲你意想不到嘅收穫嘅喎。當你係用一個專業嘅理財顧問嘅時候，有啲 client 同我講咧，就係話其實佢哋係會自己去報稅嘅。咁我俾佢哋嘅忠告咧，其實都係就 make sure 準確啦 ，OK， 唔好報漏嘢啊，交多咗稅啊咁樣樣啦。咁同埋咧揾我哋做策劃完之後咧，其實咧一般嚟講咧交嘅稅咧都會少咗嘅喎。嗱，咁喺加拿大咧，真係一個萬稅國家嚟嘅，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喺 BC 省或者安省，如果有10萬蚊嘅收入嘅時候咧，一般嚟講都係大概要交2萬至2萬1蚊嘅稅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制度咧，其實我哋係叫一個漸進式嘅稅制啦，即係話你嘅 income 去到越高嘅時候咧，你交嘅稅咧就越多㗎咯喎。嗱，咁而安省同埋 BC 省都好啦，我哋最高嘅稅階咧，其實係可以去到53.5%嘅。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其實喺最高稅階嗰一部分嘅時候咧，政府嗰份係大份過你嗰份嘅。如果我哋最高稅階係好似頭先咁講50%到啦 ，OK。咁而最高嘅稅階係喺大概20萬到25萬嗰個收入位嘅時候咧，即係話拉尾嗰5萬蚊咧就會墮入咗呢個最高稅網嗰度啦。咁最高稅網嘅時候，既然係50% 嘅話咧，即係嗰5萬蚊咧有2萬5蚊咧係俾咗政府，你淨係袋到2萬5蚊嘅啫。OK。咁如果好似我哋嗰個例子咁樣樣嘅時候，譬如話我一年嘅收入咧係10萬蚊嘅，咁其實你嘅最高稅網咧大概咧就去到30% 左右，即係話咧最高稅網嘅部分咧有30%咧就會俾咗政府啦。OK， 咁而我哋理財顧問咧，一般嚟講咧就係會 target 你嘅最高稅網到底係喺邊個位，而去諗一啲辦法咧去幫你去慳翻啲稅嘅喎。嗱，咁亦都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如果當我收入去到20萬嘅時候咧，其實我要交嘅稅差唔多去到6萬蚊嘅喎，其實差唔多係3倍我之前要交嘅稅咯喎。嗱，我同大家舉個例啊 ，OK， 嗱，譬如話 let's say 如果我今日嘅利息收入呢個interest 啊，譬如我擺定期咁樣樣嘅時候，譬如話我收10萬蚊翻嚟嘅時候咧，咁我嘅最高稅網咧又真係去到30%嘅喎，即係話如果我拉尾嗰賺嘅1萬蚊利息，其實3000蚊已經係唔見咗㗎啦。OK， 咁即係話如果今日我5厘嘅GIC 其實就已經唔見咗厘半，係去咗交稅㗎啦。但係咧嗱，如果今日我呢一個唔係利息嘅收入，係變咗一個資產增值嘅 ，for example， 咁
資產增值嘅時候咧，即係話我收10萬蚊翻嚟嘅時候，其實5萬蚊就需要補收入啦，即係好似頭先阿 Jason 都提過啦。咁跟住之後，如果我哋有10萬蚊係分紅啊，一啲大公司分出嚟嘅紅利咁樣嘅時候咧，其實大概啦 ，OK 係計80%左右係需要補收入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收入咧，我哋係可以令到我哋報嘅收入咧係更加有效率嘅。其實當我哋投資亦都可以揾到一啲更加 efficient 嘅收入嘅時候咧，亦都會交到少啲稅嘅喎。即係譬如話頭先講過嘅，譬如話有啲GIC 啊，可以轉做一個利息嘅收入啊，一啲 dividends 分紅收入啊咁樣嘅時候，或者一啲增值稅 capital gain 嘅話咧，咁就會大大咁幫到我哋唔使交咁多稅啦。嗱，咁除咗頭先我所講有啲乜嘢收入嘅來源係可以幫我哋慳得到稅之外，咁其實咧 Jason 啊都有好多唔同嘅戶口咧係可以幫我哋慳到更加多嘅稅嘅喎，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冇錯啊，加拿大咧有幾個註冊嘅戶口嘅。第一，我哋有個 TFSA 啦，咁即係一個 tax-free savings account。咁呢個 account 咧，其實你所做嘅投資，好似係 GIC 啊、capital gains 啊，咁唔同嘅 investment 啊，或者你可以擺落股票嘅戶口咧，其實擺咗落呢個 TFSA 咧，其實都係唔需要打稅嘅。咁其實如果係你喺09年已經係喺加拿大已經係18歲嘅咧，其實你已經有呢個 account 可以用㗎咯喎。咁其實如果你由09年至到而家一直都係冇用過呢個 account 咧，你嘅呢個 account 咧差唔多至少有成10萬蚊可以用嘅喎。咁如果你喺加拿大已經有個 SIN number 嘅咧，咁其實你可以上翻去 CRA 嘅 My Account 去 check 翻你自己 TFSA 入邊有幾多 contribution room 嘅喎。咁如果你喺 TFSA 入邊係賺到任何嘅錢咧，如果你嗰年去 make 翻一個 withdraw 嗰陣時咧，其實咧你係任何錢都係唔需要打稅嘅喎。咁但係如果你喺同一年度攞個錢嘅，你係同一年唔可以擺翻個 same amount 入去翻去你個 TFSA room。但係其實如果你下年你會有翻呢個 contribution room 咯。我哋之前咧有個 TFSA 嘅片嘅喎，其實如果你想知多啲嘅，可以 check 翻我哋之前嗰條片嘅。咁我第二個戶口咧就係 RRSP 啦。呢個戶口咧其實係 for 我哋自己將來第時退休用嘅。點解會擺錢落 RSP 咧？係因為佢可以擺咗錢落去 RSP 咧，係 for 一個 tax deduction 用嘅喎。但係你要記住，如果你擺咗錢落去 RSP，yes 你可以今年攞到一個 tax deduction，但係你其實第時退休攞翻出嚟嗰陣時咧，你係要打翻稅嘅喎。咁其實 RSP 咧有咩好咧？啱啱好似 Edmond 都話，如果你係一年揾嘅 income 揾就差唔多成20萬嘅，咁其實咧都會建議你擺啲錢落去呢個 RSP，幫你係做翻呢個 tax deduction 㗎啦。咁啊 Jason 啊，喂，其實咧 RSP 咁就可以直接幫我哋慳到稅啦。TFSA 攞翻錢出嚟又唔使打稅啦。咁其實咧嗱，我就年紀比較大啲啦 ，OK。咁但係其實新嘅呢一個 FHSA 有冇同大家解釋下咧？咁呢個 FHSA 咧，其實咧我哋會講係一個 blend between 一個 TFSA 同埋 RSP。點解我哋話係一個 blend 咧？係因為如果你擺咗錢落去呢個 FHSA 度咧，其實第一你可以有個 tax deduction，咁你就可以扣翻嘅稅啦。咁第二咧，其實你所賺嘅錢喺入邊咧，其實都係唔需要打稅嘅喎。咁其實咧之前都講啦，其實你可以有5年去 contribute 呢個 FHSA 嘅，咁每年可以擺8000蚊 up to 4萬蚊嘅。咁我點可以 qualify for 呢個 FHSA 咧？其實如果你之前嗰4個 calendar year 都係冇擁有過自住物業咧，咁其實你已經可以 qualify for 呢個 FHSA 嘅喎。就算你有出租物業都得㗎。咁呢個 account 咧仲有咩好咧？就係如果你呢個 account 由4萬蚊升到去差唔多6萬7萬蚊嘅，咁其實你可以攞晒所有錢出嚟去 for 你個買第一層樓嘅 down payment 嘅喎。我哋有時有啲收入嘅來源咧，係嚟自一啲比較大嘅公司，係有分紅嘅。OK，咁呢啲就叫做 eligible dividend。咁 eligible dividend 點樣報稅方法嘅咧？就係佢咧首先咧會係 gross up，即係話譬如話我收咗5萬蚊嘅分紅嘅話咧，咁其實佢係會報多過5萬蚊就叫 gross up 啦。OK，咁但係我點解會交少咗稅咧？因為佢後邊第3個 step 去俾翻 tax credit 你嘅時候咧，咁就會有個 eligible dividend 嘅 tax credit，咁就會減翻落嚟啦，將個稅。咁所以咧，其實大致上嚟講咧，係會計80%左右啦。咁
而喺 BC 省同安省咧，大概可以有5萬零蚊嘅分紅收入咧，係可以唔使打稅嘅喎。但係呢個咧就係要我哋冇其他嘅收入咧，先至會咁樣樣嘅啫。但係一般人嚟講咧，都會係有其他收入嘅。咁但係分紅雖然話係咁好 ，OK， 咁啊有好多譬如話大公司啊，一般嚟講會分紅都分得唔錯嘅。有啲譬如話3、4、5、6、7、10厘嘅紅利都會有嘅，咁但係咧，其實一般嚟講咧，佢分嘅紅利越高嘅話咧，佢個股價咧就有時會慢慢咁樣去滑落嘅。咁其實有時你睇翻擺咗10年嘅話，可能一係冇賺過，或者甚至乎再跌咗啲都唔出奇嘅。咁就變相咗你嗰個asset base 就會越嚟越低啦。咁所以咧，即係大家都要留意到，其實仲唔係話淨係有分紅咧就係好嘅喎。咁下一樣其實比較對稅收係有利益嘅一個收入來源咧，就係呢一個嘅資產增值啦，呢個我哋叫做 capital gain 啦嚇。咁其實咧，我哋一般嚟講買咗嘅股票啊或者物業啊，咁其實咧都係會有呢一個增值啦。OK， 咁我哋就叫做 capital gain。咁要打嘅稅咧就係 capital gain tax 啊，呢個資產增值稅啦。其實一般嚟講咧，個資產增值稅喺而家呢一刻嚟講嘅時候咧，就係需要一半係計收入啦。我哋呢個所謂稱之為嘅 inclusion rate 就係一半，inclusion rate 50%，就即係一半嘅資產增值咧係需要計入去我哋收入裏邊。好似頭先 Jason 咁樣講，即係到1月1號2026年嘅時候咧，呢個嘅資產增值個 inclusion rate 咧就會跳到上去67% 啦。如果我哋嘅資產增值係多過25萬嘅時候，嗱，通常25萬嘅資產增值係會幾時發生呢？可能係真係買咗層樓啊嘅時候先至會發生嘅啫。又或者如果我真係賣咗好多股票嘅話，咁都會發生嘅。但係一般嚟講，如果股票啊基金裏邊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控制嘅能力咧就大啲啦。咁我唔需要話一定去買晒一 lot 嘅股票咁樣樣，但係層樓就冇得剁開嚟賣噶嘛。咁所以就控制嘅機會就少啲啦。嗱，下一樣可以幫到我哋更加多嘅稅務效益咧，就係用 SWP 或者係個 Systematic Withdrawal Plan， 或者有啲公司係叫做 Periodic Income Payments 或者叫 PIP 咁樣樣嘅。咁咧其實咧，好似我哋開頭講話，如果有人係使10萬蚊一年，咁但係點解佢淨係需要交幾千蚊或者甚至乎好少嘅稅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如果我哋用咗呢一個 PIP 嘅 plan 嘅時候呢，如果我收嘅 PIP 翻嚟係10萬蚊，其實一般嚟講只係需要報2萬蚊或以下嘅稅嘅收入嘅啫。其實佢嘅 inclusion rate 大概係20% 或者樓下嘅。OK， 咁所以將我哋嘅要交嘅稅咧係大咁減低嘅。嗱，咁呢個 SWP 或者 PIP 咧，其實咧係非常之適合一啲有需要定期定額嘅收入來源嘅人士嘅喎。咁一般嚟講，可能係退休人士啦。咁我哋喺我哋實體嘅講座裏邊咧，係會同大家分享好多嘅細節，或者有啲乜嘢係呢個 PIP plan 裏邊係可以有變化嘅咧。咁但係喺呢一度咧，亦都同大家分享少少喎 Jason。咁其實我哋好多退休人士咧去揾我哋嗰陣時咧，其實佢哋已經按一個 fixed income 喎，咁就係有攞緊 CPP 啊、OAS 啊、GIS 啊或者 RSP 同埋 RIF 都有嘅喎。咁其實咧，我哋點解我哋有時會 suggest 我哋啲客人用啲 SWP 或者呢個 PIP program for 佢哋自己嗰個retirement income 咧，係因為如果佢哋 retirement 嗰陣時擺咗啲錢落一個 GIC，咁個 inclusion rate 賺咗嘅錢出嚟，個 inclusion rate 咧就會差唔多去100%。咁如果佢哋所做嘅唔同嘅 investment 咧，佢哋嗰個 capital gains 咧都係要打50%，但係如果用咗 SWP 或者呢個 PIP program 咧，咁其實咧可能打個稅咧，淨係需要打20%嘅啫喎。咁其實 SWP 或者 PIP 呢個 program 咧，其實係咩咧？咁其實我哋將啲錢咧，其實都係投資咗喺保險公司嘅喎。咁保險公司咧，我有一隻 product 咧叫做保本基金。咁我哋點解有時會幫啲客人做保本基金咧？係因為如果啲錢擺咗落去保本基金啊，我當你有10萬蚊擺咗落保本基金，其實咧都係100% 係 guarantee 咗呢個 principle 喎。咁有個 example 就係，如果你擺咗10萬蚊，呢10萬蚊係跌到去剩翻8萬蚊嘅，咁 touch wood 你人走咗或者有咩事走咗嘅，咁其實呢10萬蚊咧都係賠翻俾你屋企人嘅。當我哋可以長線咁擺一筆錢落去呢個 PIP program 裏邊嘅時候咧，
咁佢一路都係投資緊嘅。咁但係呢，當我哋要用呢一筆錢，而又可以定期定額咁樣去攞呢，咁就免除咗一啲市場嘅波幅啦嚇，唔需要話擔心市場波幅啊，啲錢上上落落啊咁。咁同埋亦都即係承接翻我哋之前所講嘅分紅啊，呢啲 eligible dividend 啊，咁其實咧喺呢一個嘅 PIP program 裏邊咧，我哋都可以揀選一啲有分紅嘅投資，咁令到我哋嘅稅收咧就再更加去減低啦。咁啊，除咗有呢一個嘅增值稅之外咧，亦都有呢一個嘅分紅嘅投資啦。咁再加上我哋定期定額咁樣 PIP 嚿錢出嚟嘅時候咧，咁變相咗咧我哋交嘅稅咧相當之少嘅，其實係嗱。咁我有另外一個客人咧，19年嘅時候咧，佢開始退休嘅時候，其實佢好擔心自己到底會唔會夠錢使，因為佢咧大概擺咗50萬入嚟嘅啫。如果以今日嘅 GIC 定期利息嚟講嘅時候，50萬，咁你可能3-4厘咁樣啦，咁可能真係得2萬蚊到嘅定期收入嘅啫。咁但係咧，因為我介紹咗呢個PIP 嘅 program 俾佢之後咧，其實佢不但止每年可以喺佢自己嗰度定期定額，咁每年攞3-4萬出嚟，咁而且咧佢每年之後要報嘅稅咧，就好似我哋頭先咁樣講咧，其實大概2成係需要報入去收入裏邊嘅啫，所以佢交嘅稅係相當之少嘅。而且到今時今日過咗數數手指過咗五六年啦 ，OK。咁其實咧，佢個戶口咧不但止冇少過，仲多咗添，由50萬變咗50幾萬嘅而家係，而且仲要每年係定期定額咁樣去攞錢嘅。Jason， 我哋之前咧其實我哋有個SWP 或者 PIP 嘅呢一個例子嘅，咁咧喺呢一個 case 裏邊咧就係有個客人啦，咁佢一開頭嘅時候咧，其實大概擺咗15萬到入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咁佢一個係返緊工比較後生嘅人嚟嘅喎。嗱，頭先我哋講話呢個 PIP program 係一般嚟講係俾退休人士用啦，但係其實咧返緊工後生嘅朋友都可以用嘅。咁只不過咧，我哋幫佢建立咗一啲理財計劃，係用個 PIP 去供翻某一啲計劃嘅啫。OK，咁 so far 嚟講咧，佢呢個計劃咧係由18年開始啦。咁到今日咧，其實佢每個月咧都係定期定額咁樣攞1500蚊出嚟，即係每年咧就攞咗18,000蚊出嚟啦。咁其實咧，佢今年我哋計翻嘅時候，佢18,000蚊咧，其實咧都係 under 20% 嘅 inclusion rate 就需要係報收入嘅啫。咁因為佢始終都係返緊工，所以咧我哋都唔想話將佢嘅稅階咧係加上去嘅。OK， 咁都 keep 翻喺呢一個好低嘅稅階裏邊啦。After 6年度啦，佢而家仲有10萬鬆啲蚊喺個戶口裏邊，而且又已經攞11萬出嚟嘅，加埋差唔多係去到22萬。咁好似我哋睇呢件事嘅時候，其實佢原本擺咗15萬落嚟，每個月仲可以定期定額咁樣去攞錢，都之餘都仲可以賺到7萬幾蚊，即係車都賺到價翻嚟㗎啦。其實已經嗱，如果大家好似頭先嗰幾個例子嘅朋友咁樣，係需要有個定期定額嘅收入啊，但係又唔想交咁多稅，而且仲可以幫你嘅資產繼續咁樣去增值嘅時候咧，咁就要留意下我哋以下嚟緊嘅一個實體講座咯喎。咁而呢我哋嘅實體講座裏邊咧，就會有唔同嘅理財顧問去同大家見面啦。仲有咧就會講多啲呢個 SWP 到底有啲乜嘢變化，有啲乜嘢唔同嘅做法。我哋呢個影片裏邊咧，其實係講唔晒嘅。咁所以咧，可以喺呢個講座裏邊同大家分享一啲唔同嘅個案，同埋有啲咩係唔同嘅做法，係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靈活咁運用到呢一個嘅 SWP plan 啊。嗱 Jason 頭先你都講過啦，即係如果我哋用呢一個嘅SWP 或者 PIP 嘅 plan 咧，咁我可以幫我哋慳到啲稅，不特止仲可以攞到政府嘅 benefit 啦。咁其實呢個最 common 嘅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加埋我哋嘅收入來源，譬如話 CPP 啊、OAS 啊、RSP 啊、RIF 啊，再加埋譬如話咧，先我有呢一個嘅分紅又好，或者呢一個嘅利息收入亦都好嘅時候，其實已經可能會過咗一個9萬蚊、10萬蚊嘅收入一年，咁變相咗咧，咁有啲長者咧就會俾人叫 claw back 咗佢嘅 OAS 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有時我哋將我哋客人嘅 plan restructure，OK，譬如頭先你嗰個客人佢係擺咗定期嘅，咁我哋將佢轉咗去做一個 SWP plan 嘅時候咧，大大將佢嘅稅減咗一橛，咁變相咗咧，佢就唔會再俾人 call back 佢嘅 OAS 啦。咁其實呢一啲咁樣嘅 tips 咧，我哋喺我哋嘅講座裏邊咧，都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嘅。
嗱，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咁多關於 SWP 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可以交少啲稅啦。咁嚟緊呢個實體嘅講座嘅時候咧，請大家快啲報名啦！嗱，呢個 QR code 掃一掃嘅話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去報名。同埋報完名之後咧，係會有驚喜俾大家嘅。咁大家事不宜遲啦，快啲報名，因為咧我哋名額真係好有限嘅。咁其實去到最尾咧，都想問下你大家最大嘅稅務挑戰係乜嘢？不妨留言啦。仲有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哋身邊想慳稅嘅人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